大家好，我係布斯啊。啱啱放假，一於出省城揾食，好肚餓啊！我要食放題，我要食刺身，我要又平又抵食嘅。咩話？藍鰭吞拿魚任食，仲有機煮鮑魚，大啖赤蝦唔使剝殼，帶子、象拔蚌、油甘魚、三文魚，正啊！仲有臭崩崩嘅榴蓮啊！哇，兩間放題爭生意啊！要分享放題小貼士、慳錢攻略。睇片嘅同時，請讚好、訂閱、分享、留言，支持下啦！我會好感激大家㗎。歡迎大家收睇《蝙蝠俠的異想世界》啊！等我布斯同大家食盡天邊，飲盡眼前啦！嚟到旺角極上大型喜，哇，好墟冚喎！好彩提早電話訂位，你睇下幾多人，人山人海，好似行年宵咁啊！多款雪糕任食，梗係要有哈根達斯啦。基本啤酒、汽水款式都有齊㗎啦，仲有冷泡茶等等。凍海鮮啊，有青口啊、凍蝦之類啦，仲有沙律、水果等等啦。至於熟食方面呢，有蒸倉魚啊、炒粉麵等等，都係啲基本嘢啦。哇，仲有小龍蝦添啊，我就唔食啦。我選擇飲呢個蟲草花膠雞湯，飽乜都冇咁滯喎。呢個老火湯好入味喎，好香濃啊，同埋呢張口嘅，呢個推介啊！咦，因乜解救有飲水機喺度嘅？哦，原來係暖清酒，等我示範俾大家睇下先。我嘟佢，哇，出晒煙喎！清酒咁熱都知結果啦，又點會好飲得去邊呢？玩下算啦。介紹返放題必食就係刺身啦。大部分款式都有齊嘅，少有嘅藍鰭吞拿魚放題，唔知係咪有啲朋友仔提及唔係拖羅位啊？而家餐牌註明咗係赤身啊！哇，喺肉質粉嫩，赤身都甘香可口喎，近似日本當地高級吞拿魚水平，呢個推介啊！哇，仲有機煮鮑魚啊，等我試下先。哇！一食落去，普通到冇人有啊，冇特別，呢個唔推介喎。大赤蝦，大隻，勝在冇殼，佢比呢個甜蝦更加甜㗎。之後就輪到帶子啦，正啊，肉口味甜，推介啊。象拔蚌夠爽脆，呢個正啊，好正啊，推介。油甘魚滿油香，呢個都推介。嚟到香港人最愛嘅三文魚啦，好難夾啊！哇，肉質肥美啊，都係推介㗎。我專登點2次藍鰭吞拿魚啊，都冇漏單喎，點幾多嚟幾多喎。睇到嚟呢度幫手 CLS 我啊，多多支持鼓勵啊！哇，我要即時 encore 帶字先得啦。鮑魚真係唔想食啊！蒜蓉燒蠔 size 細，質素一般，冇再加單啊！燒牛舌加啲檸檬汁先。哎呀，跌晒啲檸檬核添。雖然係薄切啊，但係食落都幾好味喎，味道 OK。黃金蝦夠脆身，不過呢就唔可以連殼食嘅，味道呢就普通啦。哇，因乜解救啲炒蜆甩晒肉嘅？都算有鑊氣嘅，冇瀉水啊，起碼食落冇沙嘅都 OK 啦。蒜蓉蒸扇貝，蒜蓉味夠濃啊，好期待㗎！我呢個味道好似唔錯咁喎，等我一啖食落去先。肉細有沙嘅，哇！即時吐返出嚟啊，好失望咯呢個。我本來諗住係咁 encore 㗎嘛，之後整件燒羊架，不過不失啦。燒菠蘿好味喎，不過唔係整得好啊，係本身菠蘿好味，再食啲雜菜幫助消化下啦。芝麻雞翼係放題最穩陣之選，當然好味啦。
芝士開邊蝦都係普普通通啦，冇乜特別。咦，燒鵝肝有驚喜喎，食落去有油嫩嘅感覺。薄菜代替多士，唔使咁飽。冬菇花膠鮑魚，冬菇夠厚，不過鮑魚係假嘅。3塊花膠都幾大塊㗎，過下口癮都唔好抱咁大期望啦。食燒乳鴿先，皮脆肉嫩，甘香可口喎。哇，送啤酒一流啊！好耐冇食過好食嘅乳鴿啦，真係肉質非常之 juicy 啊，好過出邊啲餐廳好多啊！諗起細個啊，去龍華酒店食嗰啲乳鴿都係咁好味嘅。牛肉壽喜燒，啲牛肉呢都冇過肥喎，熱辣辣，正喎，啲配料都好足喎。食埋隻蛋黃先，秘製牛筋腩，質感能落。可惜啊，啲醬汁過甜，唔係好食得慣喎。而家已經飽咗7成啦，我要狂食乳鴿先得啦。係時候懟啤酒啦，每次點乳鴿呢都熱辣辣上碟嘅，證明呢真係即叫即整嘅喎。唔小心狂懟咗2隻啊，好味，真心推介啊，唔會好似坊間咁嗰啲鞋雜雜㗎。又飲多罐啤酒啦，哎呀，一個唔小心又飲咗4罐啤酒啦。我冇醉，行直線俾你睇，海膽手卷，冇咁高期望啦，過下口癮就算啦。哇，啲榴蓮唔新鮮嘅咩料啊？所以呢，我建議呢就再點過，直到出現新鮮為止啊！唔新鮮嘅榴蓮呢，明顯係雪過籠啦。如果要食客啊，要咁樣點法，點到新鮮為止呢，真係唔推介啊！榴蓮真係唔可以作為主打吸引客人咯。再 encore 刺身先，發現南岐吞拿魚部位有所調整 ，size 較細，同埋有筋喎。不過都係可以接受範圍之內，都9成飽啦，係時候要食雪糕啦。揀哈根達斯，每隔一段時間會添加唔同味道嘅，一般都係台灣進口貨，有時呢會添加日本版嘅。有網民話冇日版，其實都要睇彩數㗎。咦，呢隻味都幾好食喎。放題質素呢，整體都尚算 OK， 環境就一般啦，好多客啊，要預先訂位啊。刺身整體質素都屬於中上，南岐吞拿魚呢，雖然係赤身，但係都有中拖水平。部分熟食呢就非常之驚喜啊，例如乳鴿啊、壽喜燒牛咁啦。榴蓮真係認真唔掂啊，雪藏解凍處理不當，絕不推介。但係睇返價錢呢，又唔落嘅喎。原來香港放題呢係歡迎1人進餐嘅，平日勁多台都係1個人食嘅喎，午市都幾抵嘅喎，200-300起跳。下午茶呢就200-500。晚市呢都好多玩法喎，大家睇下個畫面，仲有生日優惠添喎。長者呢全時段88折，最平呢只係234啫。現場見到有好多老友記，冇長者卡呢唔緊要啊，記得喺樓下拎 coupon啊，樓下有人派發9折券㗎。平日晏晝去飲食3個鐘都係200-300，質素對得住個價位喎。希望大家可以讚好、訂閱、留言、分享支持下，我哋下集見啦！拜拜。